猜情尋，真相猜情尋啊！嚇，方東升嚟咗咩？無啦啦做咩真相猜情尋啊？唔係啊，胡慧操嚟咗先啱啊！咁真相猜情尋，我哋要揾個真相。話說咧，近日咧社交媒體廣傳一張相咧，就係曼谷，聽住係曼谷啊，有間酒店好靚，哇！個泳池新出嚟喎，但係實情個真相咧就係呢間酒店唔係喺曼谷喎，喺邊度咧？我知喺考崖啊，佢有一個好靚嘅 Infinity Pool，仲要喺下面望到去上面啲人游水㗎，好靚啊！為咗尋找呢個真相，係專登嚟到呢間酒店啊，要俾多啲真相大家睇。不過你要付出代價㗎。咩代價？就係要上去游水啊！嚇，呢個係一個獎勵嚟㗎。好啊，行先。咁凍，跟住冷親啊你！講緊嘅就係呢個泳池呢個景啦，靚咧！拍攝當日咧，天公造美，陽光普照，哇，靚到啊，晶瑩通透啊！咁靚嘅景，梗要揾翻個靚人游水啦，知唔係波波咯？啊，唔好意思，其實我係唔識游水，等佢行水啦，冇錯，行水扮游水冇所謂啦，總然之有靚女睇就得啦。好，波波馬上落水行俾大家睇。Infinity Pool 就游得多啦，但係呢一個高空透視泳池咧，我都真係第一次試，感覺上咧就好似自己喺一個水族館入邊嘅鯊魚咁，可以望到人哋望住我咁樣啦，同埋你游緊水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望到 lobby 啲人咧喺度做緊啲咩，感覺上咧都幾新奇嘅。波波覺得一啲都冇錯啊，猶如水族館裏邊一條鯊魚俾人睇嘅一樣。但佢話呢條唔係鯊魚，應該係雞泡魚啊，都唔係美人魚先啱啊！嗱，呢個 villa 咧就係呢個咁獨特嘅設計啦，上面有個透明嘅泳池，於是乎我情侶二人愛侶一雙就可以睇住另一半喺度咁游水，咦唔係冇乜私隱咯？話明情侶二人愛侶一雙啊，你總唔會同一個識咗3日嘅網友一齊嚟住呢啲 villa 啩，係咪？一般嚟講 ，pool villa 個泳池咧，仲係室外，呢度都係室外，不過就喺上面咁解。仲有咁嘅設計，真係唔係度度有嘅。咁而且咧，因為3房設計，6個人嚟住都得啊。咁裏邊咧，亦都有一個遊戲房啦，亦都有外邊嘅地帶，可以幫你 set up 個 BBQ 喺度燒嘢食啊咁樣啦。咁情侶二人，我哋一雙一個大家庭嚟住都冇問題。咁價錢係幾多？大概係千零蚊港紙到啦，千零蚊港紙真係咁平？真相就係剛才講過6人住啊嘛。咁其實咧就係5萬零匹到啦，5萬零匹除6，再除翻4.3左右，咁咪差唔多千零蚊港紙咯咁啊。咁當然啦，一個人俾晒5萬幾匹嚟住都冇問題嘅。雖然有人游水喺度睇人游水固然正，就算冇人游水咧，剛才啊陽光普照之下咧，有啲嘅水影投放落去地下嗰度，哇幾浪漫啊！我中意啊！係啊，同埋咧呢一個 living room 咧，仲有焗爐啦、微波爐啦，可以一大班朋友喺度煮下嘢食，仲有電視睇喎，一路食一路睇咧都幾係嘢㗎。咁呢度雖然就話3萬幾匹啦，咁我講啊，咁但係呢個淡季嚟嘅。如果咧旺季嘅話咧，可能分鐘要10萬匹嘅。咁但係都係嗰句咧，你有錢咪自己俾10萬匹，一個人嚟住飽佢咯。繼續睇電視。嗱，黃波波警告你啊！考崖呢度咧嘅天氣咧同曼谷好唔同啊，因為清涼好多。你咁樣路搏好容易冷親㗎喎。冇啊，嗱，我全身咧都包到冚晒，純粹咧俾個膊頭吸收下維他命 C 啫。咁但係我哋今日嘅重點咧係後面啊嘛。係啦，所謂嘅貝多芬啊，係嘛？嗱，有啲泰國網民咧聲稱呢個位係貝多芬，點解？因為個個喺前面影相打卡，其實後邊呢一個位影相打卡仲靚啊！有幾靚咧？係啊，後面咧就係基本嘅房啦。咁雖然佢冇泳池嘅，前面咧就可以去游水，後面咧我哋就可以攞嚟打卡啦。你可以見到我哋身後嘅建築物咧，都係好多不規則嘅線條而組成，咁所以咧影相咧一流啊！於是大家喺前邊影相打卡、游水也可以，後邊呢度更加可以。當然啦，你一定要係嚟呢度住先可以啊！無端走入嚟咧就唔得㗎，唔可以亂入呢啲酒店影相㗎嚇。係，咁我哋快啲影相啦！好。呢間房我稱之為東坡肉房。東坡肉唔係講緊阿波波嘅花名，你知啦，東坡肉分為3層㗎嘛。呢一間房都係3層，唔係樓上樓下3層啊，係講3個層次。第一個層次入到嚟係一個偏廳啊，幾靚喎，又有呢個咖啡壺各樣啊。咁入一層咧就係呢一個嘅睡房啦。再入一層咧，哈哈，原來就係個泳池啊！換句話嚟講，呢一間房亦都係個 pool villa，逐層推薦，越入就越精彩啦喂！哇！呢度咧所有類型嘅房間咧都可以望到山景㗎，而呢一種房咧就大概7000匹左右。
咁佢個間隔咧就係出面一個小廳，然後入邊咧就係一個睡房啦。而呢間房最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你沖緊涼嘅時候咧，都可以望到山景㗎。嗱，呢度後邊有個酒吧啦，咁每逢禮拜六咧，個 bartender 喺度渾身解數喺度表演，兼且係1小時任你飲酒喎，哇！啲人咧真係醉生夢死喎。係啊，哇！呢一個水影啊，再加埋呢一個酒水，仲要加埋啊呢一個咁鳥語花香嘅環境啊，哇！真係啲人會覺得好易醉啊！直頭以為自己潛緊水添啦。499匹任食海鮮啊！嗱，以前咧諗起食海鮮咧，喺香港總係諗到鯉魚門啊嗰啲地方咧食高價嘢，但係其實食海鮮一回事咧，喺泰國可以平價到不得了，100蚊港紙啊，梗係仲要係新鮮嗰隻喎，係啊，之前咧同你拍鬆遊咧都去過好多間啦，不過今日介紹呢一間咧就再特別啲，只係開咗1個月係好新啊，同埋開咗1個月咧就已經好多人喺度幫襯啦。更加特別之處咧就係佢有條公梯，公梯即係公用嘅梯啊？飛啊，公姐泰文嚟嘅，即係蝦咁解，係蝦用嘅梯啊。蝦用嘅梯咩嚟㗎？喺未同大家見識何謂公梯即係蝦梯之前呢，首先睇睇裏面嘅情況先，真係坐滿人啊，高頻滿座，大多數都係本地人，偶爾咧都係外國人嘅。無攤因為貪佢平啊嘛，好唔好食咧？喂，食呢啲燒烤都係食氣氛嘅啫，最緊要就係啲醬料好唔好味就真嘅。仲有一樣嘢，見唔見到啊？哇，個水缸好靚喎！冇錯啦，之前喺呢一個疫情之前好興嘅流水活蝦，跟住有好多執晒，現時又重出江湖啦，就係流水活蝦，即係點啊？睇中嗰隻夾嗰隻，放落冰桶嗰度整勻佢，之後愛嚟燒。各位觀眾，呢條就係公梯啦，佢哋不定時咧就會放工喎。放工即係放蝦，即係放啲蝦落去。咁放蝦之前咧要出工啦，知唔知點解咧？有咩嚟㗎？出工？嗰個人出工啦，絕對係更上一層樓，更加之靚仔。唔係講緊我啊，係講緊呢個生意嘅模式。話說疫情之前咧，曼谷都好興呢啲流水活蝦。當時個情況就係大家坐喺度，旁邊有啲自己搭嘅金屬河道，裏邊有蝦喺度游水或者反肚，完全咧係睇不通看不透，完全係唔靚嘅。平時我哋去食 buffet 啲熟食咧，通常都會係整好晒嘅。不過呢一度咧就唔同啦，係即叫即整，仲要有好多泰式嘅街頭美食，例如呢一個啦，粉絲蝦煲啦，同埋前邊有泰式炒河ผัดไทย啦，有冬陰功啦，同埋仲有呢一個炸蠔餅添。哇！榴蓮啊，榴蓮任食啊！係啦，榴蓮任食799匹榴蓮任食嘅聰哥。嗱，呢一間海鮮任食專門店咧，暫時曼谷有3間分店咧，係呢間分店先至係榴蓮任食啫。究竟營業時間係幾多點至幾多點咧？晏晝5點鐘至到聽朝凌晨5點鐘嘅聰哥，足足12個鐘頭啊！係沒有時間限制，唔係話只係個半鐘9個字咁，唔係啊，係任食唔嬲冇人趕你走，你有本事嘅話，12個鐘頭出到慢慢食榴蓮，食飽佢都仲可以啊！哇，咁生猛就中意隻啦。雖然不至於超生猛會跳，但起碼唔係游緊背泳先啦。呢間餐廳主打咧就係食燒海鮮嘅，不過若然你唔中意食燒海鮮嘅話，都有其他選擇噃。係啦，唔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，亦都有啲煮熟咗嗰啲菜式啦。咁例如泰式啊、中式、日式、西式、甜品、生果、打邊爐又有嘅喎。咁你補多少少錢，即係799啦。咁任食嘅喎，聰哥。嗱，如果你係大食嘅話咧，咁多選擇咁嘅價錢，抵過喺餐廳食添啦，係嘛？啱啦，咁一定要嚟啦。老老實實類似嘅燒烤自助餐喺泰國曼谷有好多，咁但係部分咧衞生環境唔係太過理想，部分咧食物選擇亦都唔太多，部分咧裏邊儘管有好多海鮮或者冰鮮俾你選擇，但係熟食嗰方面咧亦都唔太多。當然你可以話嚟得呢度梗係選擇食燒烤海鮮啦，點會食熟食啊？咁都唔係㗎，有啲人係被逼嚟㗎嘛，陪女朋友或者陪男朋友或者陪屋企人嚟，我又唔係咁想燒，亦都唔想食海鮮，所以多呢啲熟食咧都係一個好嘅選擇。呢度就做得到啦。確實咧係好多熟食俾大家揀嘅。
滿台美食，唔使擔心，咪食唔晒喎。喂，有你啦，東印哥哥、東印妹都嚟埋，簡直眾叛親離，豬朋狗友嚟埋啊！咩啊？眾叛親離咁慘，同埋豬朋狗友係鬧人㗎喎。你有所不知啊！眾叛親離嘅意思即係眾人伴住親友嚟晒，豬朋狗友咧就係即係講啲朋友咧係諸位朋友相識已久咁話，你都有其中一位豬朋狗友啊！哦，咁你解釋到就放過你啦嚇。喂，咁呢一味係咩嚟咧？開嚟睇下㗎。呢一個咧就係蒸爐嚟嘅，咁呢一間鋪頭咧咁多間分店咧，呢一度咧係唯一一間有呢一個蒸爐嘅，咁啊可以咧一路打邊爐咧，一路咧就食住呢一個蒸海鮮啦。哇嚇！咁嗱，其實咧呢度咧又有蒸又有燒烤，之但係冷氣房關埋道門，咁食炭燒好似唔係好理想噃，死人㗎喎！燒炭係咪啊？嗱咁樣嘅，嗱如果你想食炭燒嘅海鮮嘅話咧，呢一度唔適合啦。不過咧就可以叫工作人員幫你做。咁你想食蝦又好啦，蠔又好啦，魷魚都得。咁樣佢哋就會整好咁樣攞入嚟俾你食啦，唔使自己燒。哦，咁都好啲。咁即係話呢間房咧可以食蒸嘢同埋打邊爐。好，馬上叫埋啲豬朋狗友過嚟食先得。東印妹、東印哥哥過嚟啊！喺網上世界，你經常會聽到中伏呢兩個字。咁若然你聽完我胡慧聰嘅介紹嚟呢度食，會唔會有機會中伏呢？眼見身邊嘅泰國人個個食得津津有味，若然你覺得中伏嘅話，會唔會係因為你心裏邊早已經有個包袱咁話呢？你知唔知啊？100 cm 嘅小朋友咧係免費食添。好啊，我帶個女去食先。好啊。